大家好啊，有 Scofield 啊，今日咧嚟到我嘅工作環境啦，試藝室啦。咁就係因為咧，我今日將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啦，我新買翻嚟嘅一啲柯達菲林傻瓜機啊。咁咧，源於咧新嘅學期咧，我就諗住教我嘅視藝科學生啦，咁就菲林沖晒。咁於是咧，我就係一卷啦，就買咗10部呢隻菲林傻瓜機。我今日咧。咁咧，源於咧新嘅學期咧，我就諗住教我嘅視藝科學生啦，咁就菲林沖晒。咁於是咧，我就係一卷啦，就買咗10部呢隻菲林傻瓜機。咁咧就想試下玩下呢一個黑白菲林沖晒啦，想佢哋攞菲林機翻屋企，就可能影一啲生活嘅寫照啊，或者同朋友嘅聚會啊，又或者社區嘅情懷等等。咁就再用黑白菲林啦，咁就可以喺學校做埋沖晒嘅。咁就我就選用咗最平嘅 Format Pen 400啦。咁點解用400菲林呢？咁就在於因為呢一部機呢，其實佢嗰個快門速度呢，就只係得120分之一嘅咋。咁就個光圈恒定，我諗應該佢呢度寫10光圈，我諗可能11左右啦咁樣。咁就所以即係400會比較穩陣少少啦。咁而家我哋一齊睇下呢部機點樣用啦，我都未用過。咁咧，我而家手上面呢部 Oda Film Camera M35 啦，就其實唔係最新個代嚟嘅，之後有一代新加咗唔知咩功能。咁咧再更新個代就加埋蒙皮嘅。咁但係老實講咧，我相信咧嗰個鏡頭成像啦，同埋嗰啲快門啊諸如此類，全部都一樣，冇乜分別嘅啫，純粹係個賣相係唔同咯。咁如果譬如話想純粹玩下攝影、玩下菲林初玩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買貴少少，買個有蒙皮啊，買個自己心水嘅咧係冇問題嘅。咁不過咧，我教學生咧就諗住用最簡單嗰種啦，咁樣啦。呢部機嗱，呢個就係閃光燈啦 ，flash 個位啦。咁以前嗰啲咧影即棄嗰啲機咧都係咁噶啦，拉開佢呢度着燈咁就可以有 flash。咁但係就未買電，咁啊一粒3A 電，咁啊冇計啦。Viewfinder 咧望落去咧，佢乜都冇顯示嘅，正常啦，因為唔係用電噶嘛。咁我相信呢個框就係31mm啊，咁都 OK 喎，都歪歪地喎，係咪啊？31mm。好，咁啊打開睇下點樣打咧？撳佢，開到啦。嗱，咁都係好膠嘅構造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開咗個機身之後咧，咁咧你會發現咧，佢呢度有個位嘅，有個窿位嘅，一睇就知咧係入菲林噶啦。咁咧點樣入啦？我估咧應該係咁樣，用個手指撳佢上去。咁然後咧就套粒菲林落去啦，然後撳翻落去。咁正常咧就應該 lock 得死個菲林噶啦，大概位置入晒去。好，咁然後就拉卷菲林去隔離嗰邊入齒啦，拉佢過去隔離嗰邊入齒啦。記住嗱，呢一度咧佢有啲齒輪嘅，要入咗去啦。咁咧，而家咁樣咧就叫做吸實啦，算係。咁就吸實佢啦，咁就開始扭啦。咁你發覺扭嗰陣咧，佢都有轉動咧，咁即係證明咧個銅片咧係過緊去嗰邊啦。好，扭到頂啦，扭到頂咧，咁就應該可以影到第一張噶啦。咁可以試下，但係呢一張咧未必成功嘅，因為頭先咧扭嘅過程咧，嗰一個部分嘅菲林咧係已經曝咗光噶啦。咁可能咧呢一個位置咧未扭到過去呢一邊，仲係停留緊咧呢個攝影嘅位置，所以呢一張咧有機會咧影出嚟冇嘢嘅。咁但係亦都有機會係影到半張，咁唔緊要啦。咁我陣間試一試啦。好，大概咧今日介紹咁多啦。入咗電嘅話咧 ，flash 就咁樣。呢度眼燈着咗咧，一撳咧就會有 flash 噶啦。咁咧完咗咧就收翻落去就得噶啦。咁 OK？同埋咧啱啱有樣嘢未講啊，就係咧當揸機嗰陣咧，小心咧隻中指咧會揩到嗰個鏡頭，遮住咗個鏡頭。呢個你要小心啊，知唔知？好，我哋嚟到深水埗，咁咧今日咧就會嚟測試下呢一部機。咁咧有阿 Peter 幫我哋手啦。Peter 贊助菲林啊！好，咁啊 Peter 咧會用部紅色機啦，影呢個彩色，而我哋咧用藍色機影呢個黑白嘅。套片可能會俾我啲學生睇咧，所以咧我要講嘢文雅少少。雖然我平時都文雅，開㗎咯，係啊，開，0分㗎。
嚟到深水埗啦，哇！呢個頭型喎，呢個頭影唔影佢好啊？因為佢冇 flash 喎。係啦，爭少少。呢度啦。我都識打針啦，係嘅話嘅咧，呢個位好型喎，呢個位嗰啲光啊，影呢個好嘛？即係心情好興奮啊！到處都係呢個國旗同埋特區區旗啊！蝦梨，好型喎！唔係喎，唔係蝦梨啊，蝦梨喎。扮蝦梨。係咯，幾襯嗰個年代。係咯，幫阿叔啊嘛。係啊，呢個叔我就係。我就係影咗佢咯，但係冇開 flash 啊。首先咧回卷咧就要撳呢個掣，撳咗落去先，咁咧佢就可以回，呢度就可以拉啦。跟住個箭嘴拉，呢部嘢咧望落去又大部，但係咧佢個質感咧同嗰啲 Lomo Graphic 嗰啲色染色器係差唔多，但係嗰個好明顯係好扭啲咯。嗰個係好扭啲。Peter，你覺得呢一部機點啊？點睇？
個 viewfinder 幾好啦，但係個手感我覺得 Lomo 嗰部即影即有，唔係即影即棄嗰部好啲咯。路面嗰下個 Lomo 好啲我覺得。我覺得 Lomo 嗰部咧揸起上手係變身少少咯，係。但係呢一部咧好大部啊，有啲似Mini-NES 嗰個 size 啊，肥個厚咯 Mini-NES。佢係厚咯，嗯我好揸手咯。嗯哼。咁佢好在有條手繩咯。哇！又抖短喎條手繩。啱啱好咯，啱啱好啊咁你回菲林嗰陣時就 Lomo 好啲咯，個輪係順暢啲，係啊，會棘下棘下咁樣呢一個。咁我諗可能唔知係咪每一部個做工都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呢部上菲林啊易啲嘅，呢部上菲林易啲。咁 Lomo 嗰部如果你掟㗎嘛，佢要上晒調翻轉頭影㗎嘛部。係啊，上晒36度數咁樣咯。我係中意 Lomo 嗰部揸起上嚟個感覺咯，佢係幾貼入去個手呢度咁嘛，長形扁身少少啦。呢部係好大嚿咧，你 slap 嘅話就會冇咁好咯，好似。同埋唔知邊個閃好啲啦 ，Lomo 個閃係唔差嘅，幾大力夜晚影 Lomo 到嗰個係啊。其實我幾同意咧 Peter 嘅説法嘅，其實Lomographic 嗰部 Simple Use 咧個俾我個感覺係好啲。咁咧嗰部細部啲啦，又揸上手有啲似 Ricoh 相機嘅感覺。咁而佢嘅閃光燈咧係強勁啲啦。咁我睇翻3年前影過嘅相咧，其實咧相對開 Flash 咧影出嚟係細緻好多個畫面。咁就算唔開 Flash 咧，個畫面質素咧都幾好。咁咧 Order 望落去咧好似冇咁 sharp 咁啊，唔知點解。咁但係我估膠嘅鏡頭應該都係差唔多啦啩。老實講啦，咁我用 Forma Pen 400嚟影呢，其實啲相質係真係差啲嘅。咁加上呢，我啲藥水都用得耐，咁我呢今次沖呢都比較求其。咁同埋我個 scanner 呢就麻麻地啦。咁我 scan 120呢都叫做好少少，scan 135呢就真係有啲差，有啲氣渣嘅感覺。咁所以都會影響到黑白嗰個畫質嘅。咁但係我自己 so far 睇完黑白同彩色啦，我自己覺得係彩色有所謂嘅菲林味啲嘅。咁就有啲係即係如果菲林新手啦，咁其實呢會影彩色個感覺咧係幾特別，尤其嗰啲藍色啊、紅色啊等等啊，咁咧係做到菲林好窩嗰種菲林嘅感覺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問我買呢部 Order 呢部好啊，定係Simple Use 即係 Lomographic 出嗰隻咧，咁我其實幾 prefer 係買 Lomographic 嗰部嘅，因為嗰部咧好似85-86蚊，但係已經有埋一粒電，有埋卷菲林喺入邊。咁卷菲林都唔平啦，咁然後嗰部機亦都可以循環再用嘅喎，其實根本冇分別。咁可能只不過係嗰個膠嘅硬度上咧，呢一部係硬啲啦，望落去堅挺啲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幾中意 Lomographic 嗰部細部，個手感好好。咁咪真係 slap 啊、細部機啊、帶去旅行啊，完全唔會覺得牙頂咯。咁我睇下遲啲有冇時間有冇機會啦。咁我自己都有部 Lomographic 嘅 Simple Use 相機，咁我就入翻同菲林出嚟，咁亦都係用翻黑白影啦。咁用翻同一個藥水、同一個 scanner 沖，睇下望落去會唔會話有分別啦。好，今集差唔多啦，咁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